嚟到怡保咧 ，Lost World 呢一度係一個可以放鬆、可以玩嘅地方。同朋友嚟啦，一家大細嚟咧都一定冇得頂。跟我嚟，好耐冇嚟過啲即係有動物嘅地方喎。哇 ，Hello，Hi，How are you？ 呢啲叫羊咩啊？咩嗰啲咯。你睇上面呢隻 ，Hello。我冇記錯嘅話，香港係冇呢啲動物嘅。好細個嘅時候去過香港嘅動物園參觀過之後，好耐冇嚟過呢啲地方啊，比較童真啊。但係其實我有少少驚。哇！我咁大個人第一次見，係咪蟒蛇？撞鬼啊！咁大條咁粗，得唔得㗎喂？我點解會有少少驚咧？因為我驚一啲咧識飛嗰啲動物嘅。係我見到好大個籠啊！呢啲籠一定係裝住啲識飛嘅嘢㗎，應該唔會放出嚟㗎嘛。佢而家韞住 OK 嘅，佢飛我唔得㗎，我走咗㗎啦。哎呀，導演，佢會唔會飛㗎喂？唔得，我搞唔掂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佢呢啲係會企高㗎，趴下喺度咧，會咁樣突然之間起咗身。因為為咗大家，我冒住我嘅生命危險，帶大家睇一樣我好驚嘅嘢。真係人生第一次咁近距離去見到一隻咁嘅鷹，因為我真係好驚飛嘢嘅，但係咧大家可以放心，因為佢有玻璃嘅，有晒網嘅，所以係安全嘅。我真係第一次咁近佢。我毛管戙，好驚啊！我帶小朋友嚟係好好一個地方嚟嘅，俾佢哋接觸下大自然啦，接觸下啲佢哋未見過嘅動物啦，教一啲知識俾佢哋聽。啲動物其實係受保護嘅，唔可以傷害啊，唔可以蝦佢哋啊。即係一家大細嚟呢一個真係唔錯嘅地方。其實咧，而家我心情係有啲緊張嘅。咁雖然係即係話攀石講咧，就好似好輕鬆咁樣。本人咧真係第一次冇攀過石，今次係奉獻咗俾怡保。緊張嘅，其實真係緊張。唔知咩叫做攀石，咁啊今次真係試一試，睇下自己嘅能力去到幾多，挑戰下自己。Climbing。OK。順利，冇嘢，好輕鬆，係咪？大家見到啦，第一次上去嘅時候，我以為我都驚嘅，即係一條繩咁樣得唔得㗎？但係完全係好安全，咁同埋有專業嘅教練喺度咧，放心嚟玩。哇！今日真係充滿興奮啊，因為咧又係我人生第一次，着晒救生衣，又玩水上活動，玩乜嘢？帶你哋去撐艇。我係濕 Q 晒啊喂！OK。如果想靜靜地感受風景嘅話咧，就可以喺湖面慢慢咁樣撐皮艇。哇！真到咁樣嘅喂！好啦，咁呢邊咧就有呢個揈揈千秋啦，我又係唔敢玩嘅，佢揈得好緊要嘅應該。我睇啲旅遊節目嗰啲片啊，揈得好緊要。有一個小型嘅海盜船，我成日覺得玩呢啲遊戲嗰啲人咧好大膽，挑戰自己嘅極限。喂，得唔得㗎咁樣？人生又係奉獻咗俾怡保，我要玩啲挑戰一啲從來未玩過，同埋我真係好驚嘅機動遊戲。我自己安個名俾佢啦，叫做千秋360啦。我真係唔知得唔得啊，盡力啊，好冇？為咗拍好片俾你哋睇，盡力 OK。救命啊！喂！救命啊！
救命！唔得啊，搞唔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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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咩事啊喂？等我定少少先。哇，點搞啊大佬喂？眼水都飆埋喂。OK 啦，真係奉獻咗俾怡保啊！今次好恐怖，好恐怖。嗱，咁我而家咧身處喺 Lostwell 嗰個溫泉區，聽呢度啲人講咧，就係咧佢啲水咧入邊咧係有好多礦物質㗎，對放鬆肌肉咧佢有幫助。聽呢度啲職員講咧，好多人買呢度嘅年票，個目的係咩咧？就係入嚟呢度浸溫泉。咁究竟佢有幾舒服，又可唔可以放鬆到肌肉咧？試一試先。嗱，嚟到 Lostwell 呢度咧，你會揾到啲咩咧？有趣、刺激、驚喜、新奇同埋舒服嘅感覺。如果你哋中意嚟怡保嘅朋友，記得嚟呢一度試一試啦。佢哋嘅溫泉冇得頂。